位網友前輩，大家好，呢度小弟伍發震。咁今日嚟吹下水啦，乜都噏下啦。近排就呢個時勢，咁就講講啲太歲啦，就嚟差唔多年尾同埋年頭，一定會有人會沖犯太歲啊，各方面。今年又係啦，有啲拜咗太歲嘅，記得還太歲喎，因為好緊要嘅喎呢啲。你請佢高抬貴手，亦都請啲吉星照耀咗你一年啦。咁要還一還太歲，咁啊表示誠意，咁有來有往啊嘛，咁件事會好啲嘅。所以唔好諗住拜咗太歲就嗰年冇事就冇嘢啦。咁一定要記得還太歲嘅。咁太歲其實咩嚟嘅呢？有好多種講法嘅。咁但係我哋普遍民間所認為就係呢一啲星神啊，一啲連接佢哋一個移形為一個神啦，我哋可以咁講。咁就對我哋有唔同嘅生肖嘅人有唔同嘅影響。咁就最常見人哋理解為太歲一樣嘢啦。咁其實太歲佢個定義好廣泛，未必係呢啲。佢有好多對你有影響嘅，佢都可以係被稱為太歲神啦。咁呢個就題外話唔講啦。咁最主要而家年尾年頭拜太歲呢一樣嘢，都係講緊我哋啲生肖啊、相沖啊各方面嘅嗰啲太歲。咁就其實係好緊要嘅呢啲，因為佢太歲佢好無形中咧影響你一年嘅運程啊，你嘅興衰啊各方面啊，大小意外，甚至乎你嘅工作嗰啲，佢全部都有影響。所以年頭拜太歲，年尾還太歲，係對你一年裡面嘅整體運程啦，亦都你嘅機遇啦，係好緊要嘅，係好重要。咁所以咧太歲呢一樣嘢就唔可以忽視佢啦。咁坊間有啲話可能去廟拜又好，揾師傅拜又好，其實都得嘅。只不過廟拜就比較可能講求你揾間廟靈唔靈啦嚇，間廟佢本身個力量如何啦，係咪收到你咁多位求事嘅善信嗰個願望啦？咁師傅拜又得，咁佢就幫你做，咁有晒你資料，咁就一定係會準啊嘛。咁就係啦。咁至於拜太歲點解一出到去有啲人話要拜晒，有啲又話拜一個拜兩個，咁其實都冇所謂嘅，都得嘅。佢去到廟嗰度，佢通常都有啲太歲殿，或者佢 at least 都會有個斗母或者斗佬啦嚇。呢個係啦，呢啲術語係戴翻個頭盔先。咁所以你要拜佢，一定要拜斗佬先。咁因為佢係掌管呢啲星宿太歲神嘅老頂啊，即係你請人做事或者請人哋高抬貴手輕手啲，有時有啲嘢咁你就咁同佢打招呼唔係唔得，咁你都要同佢個老頂打招呼先係嘛。咁通常都係拜咗斗佬先，之後就拜你當年幫助你同埋你有相沖嗰位太歲。咁點解會講到幫助呢度呢？咁就係其實原來冇犯太歲冇沖太歲嗰啲，佢都可以去拜太歲嘅，只不過令佢更加咁興旺，令佢更加順利，亦都有啲好少嘅唔好嘅能量，佢都可以免除咗佢。咁當然如果你嗰年呢係特別近嘅話咧，咁當然係要拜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你沖犯嗰啲，你降低佢對你嗰種殺傷力啊嘛。我哋咁理解啦，我哋術語少少啊。咁係啦。咁都可以拜嘅，其實所有都可以拜，冇問題。拜咗斗佬先，之後就拜晒全部，一定係主要同你有關嗰個要拜咗先啦，本命啊，各方面啊，嗰啲同你有沖犯嗰個一定要拜啦。其實都係睇你個心意嘅啫。咁你大有大做，小有小拜，去廟拜又得，揾師傅拜又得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就今集講嘅嘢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呢個拜太歲其實好緊要，影響你一年嘅所有嘢嘅。咁年尾記得還太歲呢個都好緊要嘅，因為係啦，有來有往啊嘛，有啲嘢好啦。咁就多謝今集咁多位網友耐心嘅收聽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